肥仔，佢就人嗰個 list 仲長過課金俾嗰個 list 讀成幾分鐘。咁你自己要反省下啦。我聽我冇聽佢直播，我啲管理員講佢有賣慘啦。即係我記得我幾個管理員咧係課金俾佢噶，係因為佢嗰陣時攞佢阿爸嗰啲彌留嗰啲片咧，住喺醫院嗰啲片咧，就話我阿爸過咗身好慘啊咁樣。咁我兩個管理員係課個大額課金俾佢嘅，係即係覺得佢好慘啦，即係攞個老豆出嚟賣慘。我聽我管理員講，好似前一兩日直播又賣慘，哎呀，我俾人欺凌啊！俾人爆咗我屋企地址啊！所以咧，我要咧愛民村嗰度搬咗我媽走啊，各樣那樣。嗰陣時阿霸氣好似收到風利個公屋短期租過出去俾人住喎，好似唔係話你特登搬你阿媽出去住，好似有你個單位有人租，你先租俾人住嘅啫，係咯。即係你扮慘扮成，唔好成日攞自己老豆老母啦，我覺得好笑，好 crazy 啊！成件事真係，人哋以前話晒支持過去啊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阿豬媽真係好慘啊，唔係講笑，即係我唔想好似阿大夫咁樣扮慘，我俾佢哋屈開幾年，我自己都知咩環境噶啦吓，我又唔想係咁話自己慘。係啊，鬼嚟嘅，其實即係我唔係話佢本身都有啲問題。呢個 Man 咧，其實我想講下佢啲 background 啦。阿 Man 咧，其實咧佢係喺大埔咧，因為我係有入大埔群組嘅吓，我都成日撞到佢喺大埔群組，即係 Facebook 嗰個啊，我唔係講緊 TG 嗰個。咁佢大咗早幾多年前咧？有冇10年前定11、2年前咧？有一個群組我唔見咗，因為我舊電話跌咗，我有加入過，有個 friend 拉過入去。咁啊，嗰陣時咧，佢11、2年前到啦，大約啦個時間，我即係唔記得咗。呢個 Man 咧，其實係大埔紅人嚟嘅。咁點解咧？嗰陣時我記得咧，佢係即係溝咗人哋老公啊。咁啊，俾個大婆公審啦，擺晒佢啲嘢上網啦。然之後佢大婆嗰啲 friend 咧，就幫佢喺大埔咧，就喺淘寶訂咗好多 banner 啦，就喺大埔好多嗰啲即係過馬路啊，嗰隔離嗰啲話好似區議員咁樣咧，掛晒佢嗰啲有佢樣嗰啲 banner 啦。然之後咧，咁佢嗰個成班人咧就喺個 Facebook 開咗個群組叫做咩 Mandy，佢個英文名叫 Mandy 啊嘛，Mandy 咩烈女谷咩轉啦，類似啲咁嘅嘢啦咁樣。咁啊十幾年都仲喺度個群組，咁當然而家變咗私人群組，之前係公開嘅，之前公開咧咩人都入得去睇嘅，唔加入去到，而家好似變咗私人群組。跟住我嗰陣時我跌咗個電話咧，我又即刻用個新亞卡 PM 翻嗰個群啦。我話唔好意思啊，我個舊名叫咩名，我電話跌咗入唔翻，可唔可以收翻入去啦？咁啊冇收喎，唔知嗰個群主仲喺咪度？咁不停有更新嘅嗰個群10幾年啦，你諗下，俾人追殺咗10幾年，即係我唔係話佢本身即係勾佬呢樣嘢係有問題啦，我唔係話佢做呢樣嘢係有問題，但係如果佢同時間俾咁多人追殺佢10幾年咧，佢本身佢都好有問題咯，我覺得佢。